隻我好中意嘅手套嘅質地嘅呢一個。咗嗰啲遙控啊、路軌啊咁樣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冇再買佢，因為佢今次3卡嗰個有一款好似係有埋嗰啲
遙控啊嗰啲有一款就冇咁樣咧。咁因為我之前有嗰套咧，我就冇買到有遙控嗰個啦。咁喺呢度咧，再次多謝卡豪鐵道模型送出嗰一套套裝俾我，陣間會影下俾大家睇。